請問貴姓揾機主啊 Dummy 啊，留低口信啦。你話俾機主知，我而家係紅磡嗰間酒店出邊有公園仔，數埋欄杆，第2條燈柱等緊佢啊。係你話俾佢知，而家係7:09，嗌佢7:11前一定要到啊。兼且叫佢而家即刻打電話俾我啊。咁你前面嗰啲留唔留㗎？要㗎，全部都要落㗎。唔該。喂 ，baby 啊，你喺邊啊？仲喺公司？唔信。你匿埋咋嘛？快出嚟啦，開啦！真係要喺公司啊？唔緊要啦，做嘢緊要嘛，幾時都係噶啦。唔緊要啦，橫掂今晚係我哋相識3週年紀念啫嘛。兼且我已經着咗你送俾我件黑色性感絲質連爸爸比裙啊！咁緊要啦，就係演唱會啫嘛，有乜好睇啫？唔係嗰2道板褲，着件巴出嚟揈下唱下咁。咁你開會開到幾點啊？幾點啊？喂？搞錯冇電。喂，唔該 Andy 啊。Andy 佢開緊會喎。麻煩你，我有急事，你嗌佢聽啊。我係佢女朋友啊，唔該你啊。咁你等等。記得啊。好急啊！快啲啦！好急，快嚟睇住。Sorry 啊，我真係睇唔到。等等，有冇搞錯啊？乜都睇唔到，我唔係嘢少㗎喎。諗住 Sorry Auntie， 係我入錯女廁。不 by the way， 你真係咩都睇唔到？冇理由嘅，邊皮都揩到啲㗎。喂，生啊，唔該。點啊？你唔該幫我聽住個電話，有人聽咧，你係嗌佢等等。咁你千祈唔好俾佢收線喎，你更加唔好收佢線喎。哇！你求人做嘢咁有誠意嘅。唔該你，我好急啊。等下冇問題，包喺我身上。喂，我要做啲咩話？由頭講多次得唔得？講笑啫啦，去。單 T 過關2串3，頭關3場4拖3 7 8 10 11都尾關7場9 5 2 7 7啊！搞錯你啊！買有幾搞錯啊？又唔係用你電話。黐線嘅，都好玩嚟而家變大佬，望咩喎？喂，唔係鬧你㗎，你未啫？咪遲啲入場咯，你應承咗我同我一齊睇㗎嘛。好啦，你改名啦，改啦。你叫開會啊，叫開會做嘢啦。見唔到唔好見啦，嚟唔到唔好嚟啊。以後都唔好見啊，以後都唔好見啊，係咁啊。2斤嘢唔嘥晒。先生啊，可唔可以幫我個忙啊？睇下有幾忙啊？你有冇200蚊啊？哇！喺2斤嘢，大數目嚟喎，有嘅點？係俾你啊！鄭秀文演唱會好好睇嘅喎，你咁你都唔睇，你嘥喎你。我夠知好好睇啦，冇人陪我睇冇辦法㗎。咁樣啊？睇下我女友阿 Ann 得唔得閒啦？咦，差唔多開場㗎咯喎，點趕得切嚟啊？點算啊？算點可以算㗎？做人嘅嘢唔可以咁容易放棄㗎，尤其是係睇演唱會更加冇咁容易放棄啊！香港1年有幾多個演唱會啫？全亞太區有幾多個鄭秀文啫？一個啫嘛！咁樣啦，咁樣嚟講，我做兄弟㗎啦，陪你去睇；你做兄弟㗎啦，請我去睇嚇。唔啱規矩㗎，你真係。我知，我好想睇啊嘛！咁樣我揞翻1斤嘢過你啊！我揞埋的士錢啊！開場啦！趕時間老友。喂，唔搞錯，我哋截先㗎。司機大佬，你睇到我哋樣手先㗎喎。我見到。落車啊！我唔會落車㗎噃。我哋都唔會落車㗎喎。咁點啊？咁我落啦。唉，交更收工啦，唔該晒。係咁先嚇。喂，咁啊，師傅。拜拜。喂，整骨師，邊個整早啊？喂，點解老友去邊度啊？你係司機啊？唔通你係啊？搞錯，你着成咁㗎？揸的士可以再十萬3嘅啫。點啊？去邊啊？紅館啦，勁趕唔該。
睇鄭秀文係嘛？係啊，開車啦。想點行啊？快嗰邊。快嘅而家啊，新路上橋啊少啲燈，不過啊兜遠咗。舊路啊。舊路多啲燈喎，不過而家兩邊時間差唔多。咁你話事啊？我話是兩邊一樣。舊路啦咁。舊路真係多燈噃。喂，你玩啊？唔好再改啦，新路入波。孖38過海交通唔該。喂，去紅館啊，關佢咩事啊？如果過海塞車嘅話，啲車塞晒嗰度唔掂㗎。孖38暢通啊！唔該，喂孖38啊，西隧交通唔該。喂，去紅館關西隧咩事啊？嗰邊車多嘅時間咪塞晒過嚟咧，我知你趕時間，我要問清楚咋。西隧暢通，西隧暢通。喂，孖38嗰邊啊，東隧同埋屯門公路吐露港出九龍交通。咁啊穩陣仔。喂，唔使跑喎，喂，四圍暢通喎。孖38，尖咀跑向紅磡方向如何啊？喂，等埋啊！喺度，差人，身份證。去邊啊？喺陳秀文演唱會。對啊。你好迷佢啊？係啊，最迷嗰隻咧。最迷你買1嚿水啊？我一啲都唔迷啊，都買4嚿啦。最衰而家要做嘢冇得去睇咋。做得未啊？開場啦。開咩場啊？開骨場啊？我就喺度食西北風，你又走去睇演唱會兼涼冷氣，你冇搞錯啊？不咁，一陣間咧，你又幫我送支花俾佢嚇，仲有幫我同佢握手，係握手，唔係揩下嗰隻。幫我話俾佢聽咧，係自中意佢嗰個咕嚕咕嚕送俾佢。咕嚕咕嚕。係咪啦？清楚啲啊！你話係啊，鄭秀文國際歌迷會個主席個 assistant 個咩成著個朋友咕嚕咕嚕送俾佢。記得。一齊。清楚啦嘛？喂，唔要啦。Thank you。電話？冇電啊。number 啊？冇電啊。有冇 call 機啊？你要嚟做咩㗎？俾個 number 我啦，一陣我 call 你，俾翻張身份證你。哦。快啲啊！去一邊啊你？買唔切熒光棒啊！行啦。呼啦啦啦啦啦啦啦，我好多 call， 呼啦啦啦啦啦啦，佢冇乜 call。喂，媽啊！係咩？係。Hi, hello. Hi, hello. 最近點啊？都係咁啦，冇乜點高度。你啊夠肥咗又瘦咗啦。你喺台灣發展都幾好啊。喂，你喺清水灣發展夠精彩啊！長話短說啦，你要翻我啊？唔得，佢好啲。佢好得過我。我揸橙汁乳及搞呢個木瓜鮮奶真係有一手㗎。你俾我入去你果汁店打工啊！你要我啊？我哋講緊呢樣啊。我有好多 partner 嘅，咁我或者遲啲徵求下大家意見，或者開分店先傾啊。喂，開分店好喎，開分店我哋咪搞下咧，夾份搞下咧。好啊，到時出嚟傾。唔使到時啊，而家都係事啊。而家點傾啊？傾啊！喂，仲呃緊啊？你朋友都好熱情喎。我朋友我唔識佢嘅喎。唔識 ？Hey you man, I tell you, it's too system leadable, and I think it's very I cannot accept you keeps to himable 嘅。主要嚟講 your hand 啦，your hand 啊。哇，好偷得喎你。OK 啦，我 LA 長大㗎，每個 weekend 我會落 downtown 學下 Chinese 㗎，咁就嚴格嚟講，我算係半個竹升仔嚟㗎。英文係我嘅 mother tongue。你頭先講英文㗎，我以為你講國語添。喂，國語都得，國語係我花打湯。喂，嚟咯喎，睇 show 啦。咩啊？睇 show。哦。喂，點啊？去廁所唔使排隊啊？哇！喂，望下，我喺你前邊喎。咁你都唔明啊？
咁即係叫打尖咯，黐線！哎呀，講得嚟都嘥氣啊！喂，大佬做咩事先？我哋呢啲辦大事嘅，做正經嘢嘅。喂，咁點啊？我入去先啊，好堅啊！辦咩大事啊？理得你啊！而家講掂咗先升係啊！咁點先？咁邊個去啊？而家？喂，你睇最清楚啊！邊個應該入去先啊？有冇亂個屁啊你？小心啲啊！呢個時候你哋會點選擇咧？我認得佢啊！佢係呢次演唱會嘅主辦單位姜耀炳個女。如果我唔俾佢入去先，佢一定玩嘢嘅。爹哋啊，即刻 cancel 咗個演唱會啊！如果中途腰斬鄭秀文演唱會，啲觀眾輕則會上街示威，重則嘅一定會發生流血事件兼且暴動。唔得，我唔可以俾佢發生。但係佢仲勁。佢係國際超級黑幫龍頭高米個部屯部謙謙 Buswa 個女友，如果我唔俾佢入去，佢一定會爭嘅啦！唔得，為咗香港旅遊業、工業、唱片業、賣甜筒業同埋熒光棒業，我哋唔可以冇咗紅館㗎。點啊？你諗掂未啊？你咪睇佢嗰頂冷帽又冷又暖，佢嗰頂冷帽入邊蘊藏住殺機。佢嗰對雙眼目露凶光，嗰兩塊唇同埋有啲牙齒流露住黏黏嘅殺機。如果我唔俾佢入去，佢一定會斬人嘅。喺呢個時候，你會點做？做法只係得一個，唔係佢就係佢噶啦。只要我揀其中一個，廁所個毛就會懟冧佢哋，我就可以趁住混亂乘機逃走啦。喂，諗掂未啊？你啊？咩話？你啊？喂，你走啊！仔！呢個佢八婆，你去我哋輸錢咩？知唔知道啊？衰家嚟啊！喂，只有幾晚啊嘛，贏翻一晚好 casual 啫喎。執藥啊！人生裏面有好多選擇，有時我哋會選擇錯咗，但係最緊要就係冇後悔過。喂，打少少電話先啦。你嗰條啦，死你啦！粗嘢真係。爹哋啊，係啊，我今次亦都冇後悔過。嗱，你有 call 啊？就你覆啊。第二樣嘢，我出去。Watch your step and take care, huh? Please flush after use. 阿基度，有冇幫獻花？有，有冇話聽有咕嚕咕嚕送啊？有，我嗌咗兩嘢添啊！係啊，咕嚕咕嚕咁啊！係啊，咁佢係咩反應啊？好歡喜，只係佢嘅笑容咧6-7秒嘅有，係啊！你冇同佢握手？有，真係？係，攞個手出嚟，右手，高啲。應該係黑人嚟。知啊，或者同黑人握過手啩？哇 ，Sammy 條頭腦線同埋感情線真係香。咦喂，條頭腦線仲有椰子味添喎。唔係講。笑咩啫你？啊，攞隻手出嚟，高啲啦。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你有冇洗手㗎？嚇！你睇下你條生嘅線同事業線聞到都想嘔啊！你有咩資格笑啊你 ？Sorry 啊 ，sorry 啫你應該係同阿 Sammy 講 sorry，知唔知啊？係啊。Sorry 啊 Sammy。大聲啲啦。Sorry 啊 Sammy。慘啲啦。凄厲啲啦。Sorry 啊 Sammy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你有冇同我擁抱啊？冇，你都冇叫我唔敢，冇啊，冇。我梗係冇叫啦，我而家叫你一陣翻去紅館咧就同佢擁抱，知唔知啊？知咩啫？你識做擁抱咩？唔識。
即係我示範一次俾你睇。喂啊，唔係你，喂你，我係差人。而家警方係想徵用你個身體，希望你可以同警民合作。徵嚟點用啊？徵嚟點用都係攬下咁嘅啫。你攬我？當然啦。其實咧我就唔係好接受到嘅，不過為咗警民合作咧，我冇辦法嚟啊。咁你睇住啊！嗱，攬嗰陣時候咧，就唔可以太低，亦唔可以太高啊！一定要喺中間，因為咧佢條腰好幼啊，你未必一嘢就可以攬得中嘅，知唔知啊？你記住啦喎！咁仲有咧，佢個胸咧就即係胸同胸之間咧要有呢個1寸嘅距離，因為咧佢嗰個胸嘅肉地咧就唔係好夠㗎，因為你大力隻又驚我哋揞親佢。仲有呢個塊面啊，嗰塊面最緊要，你千祈就唔好揩甩佢啲妝，因為揩甩咗啲妝，嗰陣表現唔好睇就唔好啦，知唔知啊？知啊，大聲啲應我啦！知啦。知咩啦？即係我係邊個啊 ？Sir 咯 ，Yes Sir。Yes 咩 Sir 啊？揼埋地，散埋冧，大力啲。Yes Sir。係咁啦，係咁。我走啦。咪住，攞翻身份證。咦？你做咩啊？喂，警民合作已經完畢㗎啦喎。警民合作係應該嘅，不過警民合作可以合作難啲。哦。不如翻去睇數啊！其實我知你是安仔嗰棵菜，下半生冚住你，一直炒菜。好核突啊你！核咩突啫？你就係欠缺同你男朋友炒菜，冇啲情趣先搞成咁。冇事炒咩菜啫？真係炒咩菜咪睇咩階段嘅啫，你同佢。好啊，啱啱追求階段咁點啊？蠔油韭菜花啦，又送花又扮蠔，成隻狗咁。啱啱追到手咧。生菜啦，易入口，卜卜脆嗦嗦聲。熱戀係點啊？熱戀啊，梗係芥菜啦，芥甩晒其他菜，淨係愛你一個。咁結婚前夕咧？走唔甩芽菜啦啩，都埋牙啦，仲芽菜？咁結咗婚2、3年嗰定咧？盤菜啦，梗係啲老婆最中意盤個老公噶啦。點解有香水味嘅？乜時間有唇膏印啊？喂，張電話我知。咁結咗婚幾廿年嗰啲肯定係梅菜乾啦，係嘛？不過個人嚟講咧，我覺得你無論咩時間咧，都應該有一種菜嘅。咩菜啊？嗯？咩菜啊？嗯？咩菜啫？菠菜。點解啊？咩啊？點解呀？叫你日啦。咁點解食菠菜先得㗎？以形補形啊！你 call 我啦！阿 Ann call 我啦，喂，借你幅先。睇啦，佢喺下面等緊我啊！ Andy， 文文，sorry 啊，我今日多嘢做，講唔出嚟。唔緊要啦。等人啊？係，我等我女朋友，佢嚟緊。哦。 Ann， Ann，對唔住啊，今日多嘢做，冇打到電話俾你。收啦，我都冇怪你。送俾你，嚟啦嚟啦。哇，好香啊！你唔好嬲我，點會啦？個 show 做完未？唔知。鄭秀文正唔正？冇你咁正。Encore 未？ 唔覺喎，以後 encore 未？都未有 encore 嘅。係喎，未 encore 嘅點睇啊？係喎，乜你哋仲唔叫 encore 㗎？你唔叫佢唔出嚟㗎。encore，encore。